都市健康錦囊話你知日常生活保健貼士，由浸大上方中藥產品帶俾你。從身體健康，主持程海欣。早晨，星期日嘅早上，我哋繼續啦。9點半鐘打後出現喺直播室嘅兩位嘉賓呢，已經入咗嚟啦，都係嚟自香港浸會大學浸大中醫藥研究所嘅負責人余寶珠。早晨各位，早晨。仲有呢，就係都係同一個機構啦，係一位註冊嘅中醫師。研究同埋開發部嘅，原來你係兩位梅醫師，早晨啊，失過晒。早晨，梁醫師你好吓。咁上個禮拜咧，我就即係非常開心啊！阿醫師咧同我哋分享咗好多咧，即係喺中醫嘅角度咧，其實都會睇翻一啲即係中國人嘅一啲節令啦，即係我好中意食嘢，咁所以我就會引用翻即係我哋話不時咧就不食。咁但係咧，原來好似上次余寶即係就略提咧，其實有啲嘅問題嘅處理，你都把握住一啲嘅即係時節咧，譬如上次你略提嘅就係即係天灸啊，咁啲人咧就係會揀一年之中最熱嘅時候去處理寒嘅問題，即係呢個就係中醫一個都幾特別嘅理論嚟嘅，即係喺一個即係相對嘅時間咧去處理，即係熱嘅時候去處理寒嘅問題。其實呢個係一個好聰明嘅做法，因為借助個天時嗰個熱力去幫助你，咗嗰個寒氣，係啊，即係好似不假，即係唔使向其他人借嘢，就喺呢個環境入邊已經有咧幾好咧。咁當然環境可以造就嘅就係令到你嘅身體有啲問題咧可以解決得到，但係咧同時間我記得上次嘅醫師都有提翻大家就要留意，因為咧喺我哋嘅節令入邊咧有即係小暑啊，亦都有大暑啊，甚至乎咧我哋話喺即係其實呢個我哋上次有提啦，喺呢個即係秋天吓正式嚟臨之前嘅時候咧，其實暑咧就好緊要影響緊我哋嘅身體嘅，咁所以有啲嘢咧要避免做啦，同埋咧喺呢一個時間之內咧，如果你真係擔心自己會中暑嘅時候，喺嗰個中醫方面有啲嘅湯水啊或者嘅食療咧都可以留心嘅。我哋又俾啲聽眾朋友咧再去即係重溫一次啦，或者加深佢哋嘅印象啦。先請教翻阿梁醫師先，喺呢一段期間呢，你會覺得點樣去避免自己嘅身體容易感暑啊或者中暑？感暑好似好犀利咁，係咪一樣嘅？有陣時聽到啲醫師講話感暑啊，咁感暑係咪即係其實等於中暑啊？其實感暑就係講緊已經係中咗啲暑嘅邪氣，咁其實有咩表現呢？咁佢會出汗比較多啦，口乾，成日都會想飲水嘅。咁由於汗出比較多啦，小便會比較少一啲，另外個人會比較攰一啲嘅。咁其實呢個就係啲感暑嘅情況啦。同我哋話嘣一聲中暑唔同嘅就係，可能中暑已經講緊好嚴重，去到可能神志不清嘅狀況噶啦。係即係嗰個發生嘅情況就有快慢之分，同埋個程度上面有分別，即係感暑可能係相對嚟講輕微啲，係咪啊？係啦。如果真係感暑咁應該佢自己未泵啦，跟佢哋你頭先話嘣一聲嘛，佢未泵啦，但係佢覺得自己都唔舒服，咁佢係咪即刻要做啲乜嘢嘅？有冇急救嘅方法嘅？其實首先飲翻適量嘅水分啦。係咪要使唔使加啲咩鹽水？好似或者好似人哋做運動咁樣補充啲唔知咩解質？係啦，又喺呢啲譬如你一大杯水咁樣，可能係300 ml 咁樣，落翻係可能半茶匙嘅鹽啊，1茶羹嘅糖咁樣，有糖有鹽就會比較合適啦。係好似煮嘢食咁啊！你而家講到，即係糖同埋鹽都需要嘅，係啦。咁另外，如果話真係有時間可以煲翻啲嘢飲嘅，咁其實因為講緊話我哋出咗好多汗耗損嘅水分啦，又疲倦又耗損咗氣，咁就會有一啲係叫做補益啲嘅藥可以用嘅，譬如係太子參或者花旗參之類，都會比較適合嘅，因為佢哋補之餘就唔會話燥咯，就唔會話再傷害你嘅水分啦。呢個就有時我哋會即係尤其是中國人咧，夏天嘅時候咧，相對比較少用呢啲好似聽落好補嘅嘢，係咪啊？余寶珠，即係我哋會頭先阿醫師就話唔會太燥熱咯，但係即係一般我哋啲中國人咧喺夏天咧傾向就係一啲清淡啲嘅嘢啊，或者係即係解暑啊去濕嘅嘢就會多啲。即係你話去到心好似少啲，係咪？都唔一定嘅，因為暑咧係會傷津同埋耗氣嘅。咁你耗氣就要補翻個氣啦。係。咁我哋未必要用到人參嗰啲咁激嘅嘢啦。係。咁但係頭先阿醫師提議嗰個太子參同埋
花梨參咧，佢都係比較可以生津啦，特別適合呢個季節用嘅，係可以用嘅。同埋都睇翻你嘅體質啦，當然係啦。咁啊，即係講到鼠嗰方面，我哋又了解咗咁多之後咧，咁其實有時又聽到啲醫師咧判斷啊，或者即係診症嘅時候咧，都會話個人，喂，你鼠濕咁樣。哇！如果我哋講緊即係鼠都已經係即係咁大問題啦，我記得濕咧，阿醫師曾經講過係相對嚟講係一個比較慢性啦、複雜啦，同埋影響得比較層次深啲嘅。兩樣嘢加埋，咪仲更加即係大件事，會比較難處理一啲嘅。係咪要長啲時間去調理翻啊？時間會長少少啦，另外就話處理有啲唔同嘅，譬如鼠佢會係出汗好多啦，淨係鼠嘅時候，但係如果鼠再加濕咧，就出唔到汗啦，咁變咗啲熱咧，想除啲汗出都出唔到啦，就會困喺呢度咯，係咧散唔到出嚟咯，就會特別悶嘅情況。係咁，但係嗰個即係患者本身咧，佢有咩即係特別嘅病徵㗎？其實如果嗰人係鼠濕，佢會點嘅咧？佢會係口渴嘅，但係就唔係飲到好多水啦。另外汗出唔到嘅，摸落去啲皮膚會覺得係辣手嘅，會係慢慢越嚟越熱嘅，摸落去。即係好似成身好興咁嘅，佢但係又出唔到汗，咁幾辛苦。咁同鼠一樣就更加猛整啲，可能會係啦。另外就胸口會覺得好悶咯，就好似有啲嘢搭住喺度咁樣，好似好重咁。係啦，手手腳腳又更加唔係好想喐啦，就好似濕嘅情況咯。另外小便佢都會係少一啲嘅，主要就會係鼠加濕嘅情況咧，除咗會係濕嗰個重之外咧，就係話會有個熱嘅情況，同埋呢個鼠濕加埋就係困住喺裏邊啦。咁如果處理方面咧，就唔係淨係飲水可以解決啦。咁我哋除咗話要補充一啲係要幫佢排咗啲濕先。咁如果排濕咧，咁同平時嗰啲藥又有啲唔同嘅，會用啲味道比較芳香啲嘅藥嘅。譬如有啲叫做白扣人啦，又或者係佩蘭嘅藥。咁佢啲係芳香嘅味道咧，幫助打開翻我哋嗰個皮毛，幫助佢出汗咁樣嘅。咁就去除咗啲濕，咁啲熱力亦都可以隨佢嗰個打開咗嘅通道咧散咗去咁樣嘅。即係佢嗰個去濕嘅方法，好似同之前我哋講話單講濕嗰個情況咧，有少少分別噶，係咪？係啦，另外就會再加啲清熱咁樣嘅藥咯，就會去翻個鼠邪咁樣嘅。即係兩樣，其實好似處理緊兩個問題咁。不過就即係當然同即係單去處理濕嘅時候，我哋處理鼠濕咧，仲會再複雜啲嘅，係咪啊？冇錯。係有啲咩嘢嘅，即係譬如話大家都可以平時自己去選擇，譬如話真係覺得呢段時間咧，有你頭先所講嘅啦，即係係咯，胸口好似好重啊，有嘢壓住啊，又或者係覺得自己好熱啦嚇，困咗入邊出唔到啊，自己煲嘅，咁你有冇一啲方可以建議一下㗎？即係啲食療啊咁樣，又或者係自己煲嘅，可以用頭先介紹過嘅白豆蔻啦，同埋呢個佩蘭去煲水。咁份量係點啊？可唔可以詳細啲講下？譬如係4人家庭飲嘅份量咁樣咧，咁就可以每樣嘢都落1兩，即係大約30 gram 嘅。咁另外咧又可以落1兩嘅赤小豆落去啦。咁就會幫助小便排出暢順一啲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如果話針對話真係好乾得比較犀利，咁佢可以加翻啲解暑嘅，譬如西瓜皮咁樣。大家食完個西瓜就可以連埋個皮擺落去煲啦。我好犀利噶，余寶珠，我西瓜咧3用啊。首先食咗個西瓜肉，跟住咧食完西瓜肉之後咧，就攞住個西瓜皮去敷面。正啊！我啲屋企人話：哇，點解今日啲湯水特別好飲嘅咧？跟住將個西瓜皮咧，我敷完面之後，再洗翻乾淨佢。我嚟做咩？我講真咁，咪等佢煲湯咯。吓？係啊。咦，咁好似比較驚啲喎。其實你知唔知個白色嗰個西瓜皮都可以食㗎？我其實都聽過嘅，係可以清熱嘅，係啊，比較寒一啲。不過相對嚟講咧，因為佢個味道啦，冇咁好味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即係。當然我頭先咁樣講下啦，你信咪信下，你唔信咪就算咯。但係你做唔做我唔理你。不過的而且確咧，好多即係啲中醫師咧都講緊西瓜嘅，即係西瓜肉當然都有嗰個消暑啊、清熱嘅作用，但係西瓜皮嘅作用係好好嘅，係啊。有啲咩啊？西瓜皮嘅作用係消暑咯。係咪西瓜霜？有人話俾我聽都係西瓜皮嗰啲係即係提煉出嚟。係啊，因為我哋講緊譬如話飛滋啊嗰啲咧，未啲人會
痱滋啦、口嗰啲瘡啦，嚇佢哋都係話可以西瓜上係啊，都係一個好好嘅狀。不過就好多時我哋自己譬如食完西瓜之後咧，其實抌咗好晒嘅。你試下真係煲湯好好飲噶。其實西瓜皮嗰個有一個藥用名嘅，叫西瓜翠衣。哦，佢就係用嗰個皮咧去煲水啦，或者煲藥啦，咁嗰個功能咧就可以清熱解毒嘅。係啊，同埋我覺得呢啲即係天時暑熱咧，咁熱嘅天氣底下咧，即係大家成日都覺得啊，即係又悶悶地啊，翳悶悶啊，心口又即係係啦，重重啊，身體又重重嗰種感覺咧，我就自己我唔知意思，你覺得我呢個方點樣？我咧就冬瓜添啊，冬瓜加西瓜。然之後再有啲豆啊，加少少瘦肉咁樣，係啦，落片果皮落，幾好飲嘅呢個湯。你覺得呢個方點啊？意思？呢個都 OK 嘅。另外除咗瘦肉，可以鴨都可以嘅。鴨啊，係啦，因為鴨就會係寒嘅，其實鴨同我唔同。鴨係寒嘅，同埋有啲利水嘅作用。哦，咁所以你話西瓜鹽煲老鴨係啦，或者冬瓜鹽係煲老鴨都比較適合啲嘅。再加塊荷葉就好清啦。係啦，荷葉咧，其實喺啲食療入邊咧，都好似係幾多時會用㗎喎，係咪啊？意思？其實佢都會有個解暑嘅作用啦，同埋佢有個叫升陽嘅作用嘅，就針對我哋頭先講話好攰啊，冇乜精神嘅情況，其實飲咗咧，譬如荷葉煲水咧，都會有啲精神煥發啲嘅情況嘅。一陣轉頭翻嚟咧，我哋都可以請教下醫師啦，阿梁惠梅醫師咧，其實講到話即係中醫，我哋都知道判斷一個即係診症嘅方法啦，講緊望聞問切啊嘛。我講咗咁耐咧，其實如果話即係濕，好多時就聽翻個病人自己講啊，佢覺得攰啊，或者唔舒服啊咁。如果中醫去睇一個病人嘅時候，究竟點知佢係咪真係濕重咧？一陣翻嚟轉頭再傾。新城財經台重新睇健康。